Hello，大家好，我係 Sandy。今日咧，我哋嚟到呢一度，我哋而家喺 Oakville 啊，去睇一間我嘅新 listing。呢一間屋咧係一間2021年全新 brand new 嘅 custom build home 嚟嘅。咁我哋喺入去睇之前咧，其實我哋可以介紹下 Oakville 呢一笪地方嘅喎。Oakville 咧係處於多倫多嘅西南邊，佢距離我哋嘅 downtown 咧係非常之近嘅。我哋仲有一個 Oakville 嘅 GO train 咧，其實6個站咧就可以去到 downtown 嘅 Union Station 噶啦。而揸車咧都只不過係半個鐘頭到。另外 Oakville 咧亦都好多名校，無論 private school 啦、public school 啦，甚至乎 Catholic school 都非常之出名嘅。嗱，講到配套咧，當然唔可以提下430 Reynolds Street 對面咧就已經有一個53,000尺嘅 Community Centre，Trafalgar Community Centre 裏邊咧，除咗有一般嘅 gym 啊之外咧，仲有個好靚嘅 arena 可以溜冰嘅。而喺我哋間屋，其實行幾分鐘咧就可以落到 Downtown Oakville。即係我哋嘅 Lakeshore Boulevard 啦，裏邊有好多 on Lakeshore 咧，有好多好靚嘅餐廳啊，好多好靚嘅 cafe 啊，仲有啲 small boutique 啊，有 Whole Food Market 啦，所以買嘢都好方便嘅。嗱，呢一間全新屋咧，我哋個 lot 咧有成50尺咁闊嘅，依家係一間 detached home 嚟㗎啦。我哋一個咧係one garage 嚟㗎，但係其實佢 extra large size 嘅喎，可以泊到一架車之餘咧，其實仲有好多 storage 嘅地方嘅。咁成個 driveway 咧都做晒 interlocking 啦，個 driveway 咧係冇 sidewalk 㗎，所以咧係好闊咁樣可以泊到4架車㗎。而我哋個 front door 咧就做晒 front porch 啦，無論咧其實前後都有嘅，幫我哋睇咗前面個 front porch 先啦，咁全部做晒 cover 晒㗎啦，咁亦都可以享受到出邊嘅地方㗎。咁我哋不如事不宜遲入去睇下啦。好啦，我哋入到嚟屋裏邊啦喎，我第一個感覺係咩咧？我覺得呢間屋係超級光猛，因為佢三邊咧都係大窗啦，加9尺樓底啦，咁所以你入到嚟咧，你真係覺得好舒服啊嗰個感覺。咁首先我哋左邊咧就係我哋嘅 living room 啦，咁 living room 最緊要咩啊？夠大啦，有 fireplace 啦，我哋呢度擺咗好多 sitting area， 你都仲係覺得好 spacious 嘅。咁依邊咧當然係我哋一個好靚嘅 powder room 啦，係一個 one piece 嘅 powder room 嚟嘅。OK， 咁所有嘢咧，我覺得佢呢度係做得好細心同埋做得好靚。無論佢啲所有嘅 hardware 到門啊，你睇下呢啲實木門嚟㗎，所以係做晒 crown molding。呢間屋佢整嗰陣時真係抌晒心機同埋落本咯。你見到嗰啲 hardware 全部都用啲好靚嘅 hardware， 你都可以掛衫啦咁。咁所以你一啲覺得好 spacious 嘅呢間屋。咁我哋睇埋個 family room 啦。嗱，我係好中意佢嗰個 layout 啊，因為個 family room 咧其實連駁住個 dining room 同埋廚房，咁你真係一家人喺度，呢邊喺度睇電視，嗰度煮飯，甚至乎有朋友嚟嗰陣時咧，你會覺得好好用同埋好集中噶。咁同埋呢一間屋咧，呢一邊就係個 backyard 啦，我哋可以出 backyard， 佢已經做晒個 deck 啦，有個 covered 嘅 porch 啦，所以我哋都可以做到某程度上嘅 indoor-outdoor living。夏天嗰陣時，你真係可以睇住屋企人喺度 barbecue， 跟住入嚟燒嘢食啊咁，所以係一個無論 entertainment 或者自己用咧，都覺得好 warm， 但係又好有型嘅一間屋咯。我就好中意呢一點嘅。咁去到呢一邊啦，我成日都覺得我自己覺得啊，廚房係一間屋嘅命脈嚟㗎，係啦。咁呢一間屋嘅廚房咧，我覺得冇10分都有9分半啊，因為佢咧真係用咗好靚嘅料啦。嗱，你見到佢嘅 countertop 啦，好靚啦，啲全部嘅built-in 嘅 appliances 啦，嗱呢啲係 maple 嘅木嚟嘅，我哋做個 cabinet 啦，兩邊仲用咗唔同嘅顏色啦。佢呢啲 hardware 全部都係 Italian designer 嘅 hardware 嚟㗎，所以好你覺得好 cheap、好 sleek 咁樣，好靚仔，好而家好 trendy 嘅一個感覺㗎。咁當然係明火煮食啦，尤其好多 storage， 同埋我真係好中意佢有個咁大嘅窗，你入到嚟你覺得好光猛、好舒服，冇一個局促嘅感覺。係啦，最後嗱有個 bonus area，which 我又覺得係
好有用嘅一個 area 就係個 mud room，OK？大家通常咧喺加拿大生活咧都喺個 garage 度出入噶啦。咁你喺個 garage 度泊完車咧，入到嚟就可以抌晒啲鞋啊喺度啊，跟住閂埋道門咧又唔覺得好亂喎。咁所以呢一間屋咧，我覺得無論個 usability 啦、function 啦、design 啦、個 size 啦、個 layout 咧，嗱而家我哋睇到主層先啦，都係非常非常之 perfect 嘅。好啦，我哋上樓上睇下啦。好啦，我哋上樓上睇下，嗱，樓上咧側邊咧做咗呢啲燈咧好靚嘅。嗱，咁一上到嚟樓上，點解咁光猛咧？因為我哋有個好靚嘅 skylight， 呢度亦都有窗，所以成間屋咧真係好光猛，好光猛，好光猛。咁樓上咧一共有4間房，4間房都非常之 good size 嘅。我哋睇下第一間先。又係啦，我知我有少少長氣嘅，但係見到幾大個窗 ，OK。而家我哋呢一度咧放咗張 double bed 嘅，兩邊咧都可以放到 bedside table 啦。咁亦都係9尺樓底，做晒 crown molding， 已經做咗入牆嘅衣櫃噶啦。OK， 我哋睇下第一間房，跟住我哋睇第二間房咯。呢間屋咧其實咧大概連埋個 basement living space 大概有3500尺啦。但係你入到嚟咧，你覺得係大過3500尺嘅，因為佢真係冇乜。佢淨係冇嘥位嘅。嗱，第二間房啦，呢一間咧係一間 en suite 嚟嘅。咁有一個 3 pieces 嘅 bathroom 啦，有窗嘅 bathroom 啦，跟住入到嚟房咧好大，呢間房更加闊啦。OK， 呢間房其實擺張 king size bed 都得嘅。咁同埋亦都係做咗入牆嘅衣櫃啦。佢啲顏色好 neutral 噶，所以咧你自己再加你自己嘅中意嘅顏色上去咧，都好冇問題噶。可以而家我哋嘅 staging 都係用啲好 neutral 嘅顏色啦。不過 I can imagine 你可以擺啲唔同嘅畫啊，或者唔同嘅床鋪啊，已經可以做到你自己嘅 personal taste。所以呢啲咁樣嘅裝修咧，其實係最好噶。好啊，跟住睇第3間房咯。我哋睇下第3間房先。嗱，呢一間咧就係一間比較四方形啲嘅房嚟嘅，亦都好大。佢4間房都好大啊，就望 backyard 噶啦呢間房。OK， 咁亦都做晒所有 closet 啦，擺 king size bed 啊，擺2張單人床啊，for 小朋友啊都好冇問題嘅。嗱，佢全屋咧都用咗實木門同埋啲好靚嘅 hardware。好啦，睇 master bedroom 啦。master bedroom 而家咧係放咗一張 queen 嘅床嘅，好闊啦，好夠長啦，好多窗啦。咁佢呢度咧都做咗一個用 maple 嘅backdrop 咁樣嘅，可以愛嚟放電視啊，咁或者放係啦，呢個本來係一個電視位嚟嘅。咁咧嗱，呢一度就我好中意噶啦。有咩好緊要噶 ？master bedroom 梗係好多 closet 位啦，跟住咧就駁咗落去我哋個 en suite。咁呢個 en suite 咧係一個5 piece 嘅 en suite 嚟嘅，我哋做咗 heated floor 噶啦，嗱有個 freestanding 嘅 bathtub 啦，仲有好多 storage 啦 ，double sink 啦，同埋有個 shower 嘅。咁當然唔少得嘅，我哋仲有一個洗手間啦，所以樓上咧4房有2間房係有 en suite 嘅，另外再自己有一個。呢個係一個3 piece， 一個係一個4 pieces 嘅喎，都係 double sink 嘅一個洗手間嚟嘅。咁呢個就 for 其中2間房可以 share 啦。跟住嗰個 laundry 咧，亦都喺2樓。I love it， 我好怕啲 laundry 喺 basement 嘅。咁有個好大嘅 laundry room 啦。咁所以2樓咧就係4房3次，再加埋 laundry room 啦。咁我哋最後可以睇埋個 basement 咯。好啦，我哋最後睇埋個 basement 啦。咁呢個 basement 咧，其實最好咧係有朋友嚟嗰陣時，因為佢可以就自己用晒個 basement 啦，唔使嚟搞你啊咁。我哋有間房啦，咁係一個 good size 嘅房嚟嘅，已經有咗 closet 啊，有少少窗啊咁。咁啊，招呼朋友都唔失禮啦。OK， 跟住咧佢都有自己嘅洗手間嘅。有一個 shower， 有個3 pieces 嘅洗手間，咁呢個我覺得朋友嚟啦，甚至乎如果你有 nanny 啊，咁都可以俾 nanny 住呢度，咁就大家有翻一個私人嘅空間啦。
好啦，我哋睇晒呢一間屋之後咧，而家同大家做一個 recap 啦，呢間屋嘅一啲 basic 嘅資料啦。嗱，呢一間屋咧，我哋喺430號 Randall Street，就喺 Oakville 嘅中心，叫 Old Oakville 嘅一個地區。咁呢一間屋咧係2021年嘅 new build 嚟㗎，係一間 custom build home 啦。佢一共咧連埋 basement 咧大概有3500尺 ，above grade 咧大概係2700幾尺。佢一共咧有4+1間房，喺2樓咧有4間房加3個洗手間，跟住 basement 咧仲有一間房，而 basement 有個洗手間啦。ground floor 有個 powder room 啦，樓上加埋3個洗手間咧，一共有5個洗手間㗎喎。咁佢咧係一個 single garage， 但係1.5 garage， 因為佢特長㗎，所以咧有好多地方可以擺嘢啦。而個 driveway 咧可以一共泊到4架車，冇 sidewalk， 做晒 interlock 嘅一個 driveway 嚟㗎。而家我哋呢間屋個叫價咧係279萬8。大家如果想知更多關於呢間屋嘅資訊，或者有其他關於地產嘅任何問題，可以打以下嘅電話俾我。